叫咗你翻嚟洗手先到掂我啊！講極都唔聽嘅。sorry，咁我掛住你哋啊嘛，我即刻去啊！做咩啊？揀埋晒無謂嘢啦！你啲男人啊，真係輕鬆噶，唔使10月懷胎就可以做爹哋。唔係啊，鋪頭啱啱先新翻咗呢隻公仔啊嘛，咁 BB 又屬馬喎，咁咪出咗世咧，可以俾佢攬住瞓啦。你有冇常識㗎？咁做買呢啲嘢冇用㗎。同埋啊，你邊度翻貨㗎？有冇啲咩成分過敏嗰啲㗎？喂，你唔好亂咁買嘢喎！你有閒錢啊，買翻啲實用啲嘅嘢啦。個酒佬袋咧，執咗未啊？真係又要我執啦！喂，咩都我做晒。喂，大佬啊，我抬住個 BB 啊，食又食唔到，瞓又瞓唔到，仲要照顧埋你啊！你知唔知好辛苦㗎？咁我點知啫？唔知你梗係唔知啦，你就係顧你自己。上網咁多 post，你唔值得去學嘅。耶穌都係喺一個貧困家庭誕生，佢甚至係喺一個馬槽出世，成家嘅經歷咧充滿挑戰同埋困難。但就算係咁，只要家庭充滿愛，夫妻同心，仔女就可以喺愛內成長，以聖家為榜樣。喂，原來你呢個牌子咧都啱 BB 玩㗎喎。嗱，你收好佢啦。等 BB 出世，你再拎翻出嚟啦。嗱，酒佬袋 Pro Max，裝咩裝咁大個啊你？嘿，大啲乜所謂喎？最緊要萬無一失啊嘛。